阿媽最緊要身體健康。繼續講，好兒離堅老馬有火。咩叫老馬有？喂，更年期咗咯咩叫老馬？老馬有火嘛，身體健康。OK，全收。更年期咗。封佢一啲馬嚟喎，即係封咗啦我。我俾咗阿鐘俾咗。你俾咗。我唔知我俾咗啦，啲人嗰啲。俾咗唔使吧？你俾咗俾咗。係是但啦。哎呀，好笑啊！同媽媽嗰個都係喎，你哋都我知。今日又冇人啦。嚇？我一定唔俾佢，今日又冇。唔緊要，冇分。係啊，不過呢度都唔使。